翻返嚟少少講足球啊！7月19號晚，咁啊暑假咧就對好多學生哥嚟講就啱啱開始嘅啫，文憑試都放埋榜，咁咧對我哋嚟講就暑假已經過咗一大半㗎啦，轉個頭咧就開鑼㗎啦，應仲有1個月到啦，好快嘅呀，1個月到啊！你仲要計埋咩喎？你仲要計埋嗰個慈善盾喎，慈善盾又會早啲㗎嘛，早1個禮拜嘅，早1個禮拜前啦，咁樣幾時嚟踢啊？香港個咩英超咩挑戰杯嗰啲，今個月底啊嘛，今個月底，咁啊，起碼香球迷咧可以止下咳先啦。暑假咧就學生哥最開心啦，不過今年咧就始終咧就唔係大賽年，就冇乜波睇，都唔係啊，捱到7月中啦，睇埋世青杯都咁啊世青杯啊落幕啦，咁啊西班牙就輸就終於輸啦，咁啊第一次打入決賽嘅法國咧，呢班小將好嘢啊，冠軍42碼射贏啊烏拉圭都好有口碑，咁睇下佢哋嚟緊世界盃會唔會有啲破交？我會感覺嘅就係呢班法國兵咧係由分組賽開始咧都係非常之對版，絕無欺場，中途個過程裏邊都冇乜遇到好大嘅阻力，你話最大嘅阻力咧都係要去到4強對加納開始先出現，咁所以變咗佢喺之後個階段咧，去到尾個階段咧，都係處理得非常之好。咁我會覺得嘅係呢班新秀，實在真係對法國嘅嚟緊嘅將來國家隊嘅 A 隊嘅發展係非常之重要。咁當然啦，而家呢一批大國嘅究竟聽唔聽話咧，亦都好重要。咁當然呢一次世青杯嘅成績絕對唔係定英雄定狗熊嘅，同過去歷屆嘅賽事一樣啊！再講世青杯咧，就2年1屆，咁就變咗嗰個變化變動啊，都會大好多嘅。因為呢紮僆仔咧，加隻咧世青杯呢紮咧，過2年就冇得踢噶啦，冇份踢噶啦，咁佢哋都要揮 A 隊嘅資格噶啦，咁就睇下嚟緊法國究竟有呢紮新兵會唔會有正面刺激作用啦？係啦。嗱，咁啊，另外一邊廂咧就都好多熱身賽嘅喎，咁咧就唔好講熱身賽住先咧，車路士話真係對呢一個朗尼有興趣喎，話官方宣布已對朗尼提出報價喎。嗱，你對呢單新聞點睇先？真係新鮮滾熱辣啦，就即會冇意外咧？我覺得佢係趁火打劫啫。8000萬鎊喎，話英國傳媒即係認為即係如果車仔想買咧，就需要8000萬鎊喎，真係犀利喎！嗱，報價咧就車路士為朗尼嘅報價咧就係1000萬鎊，外加桑曼達或者雷斯，咁啊就不過咧就曼聯咧就選擇就拒絕咗，但係咧官方即係車路士啦，即係傳媒又咁樣講啦，咁但係車路士自己官方隨後咧就講咧就話，車路士就真係有向呢個朗尼就報價嘅，但係咧就冇用其他球員做籌碼，而摩連奴咧就有即係上個禮拜都曾經講過，就話好中意朗尼嘅，莫耶斯咧就話朗尼而家飛賣品啦，係咪？咁你話佢當高個價又好，或者就真係當呢個朗尼飛賣品都好啦。咁咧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咧，就雲佩斯嘅加盟咧令到朗尼咧，好似點講？好似咧失去咗方向。係嘛？以前咧就以呢個朗尼為個重心，就係C7走咗之後啦，朗尼咧就即係佢講真係重中之重噶嘛。但好似雲佩斯嚟咗之後咧，個踢法上咧就因為要遷就雲佩斯咧，咁朗尼咧嗱正箭頭啊，唔係踢最前嗰個。
側邊咧，佢又唔係話好似當年咁樣打側邊咧都咁好嗱。喂，你點睇先？咁朗尼係咪真係？喂，你覺得朗尼係喂離開好啊，留喺度好啊？幾樣嘢啦嚇，咁你覺得佢留喺曼聯好，離開好，同埋咪真係同莫耶斯，定係佢喺曼聯嘅陣中仲有冇作用先？係嘛？即係保持層層咁啊！呢單啲消息啊，點睇？我諗車仔志在，即係其實真正咧，我會覺得摩連奴唔係真係志在朗尼嘅，係抽水，係啦。咁我會覺得朗尼上季嘅表現咧，其實跟隨佢而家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咧，係咪應該係咁？我唔好覺得朗尼嘅表現係真係壞得好交關，因為佢去到呢個年，亦都冇可能靠住用以前嗰種方式去揾食啦，即係靠速度啊諸如此類。咁佢而家都唔係呢個年紀嘅人啦。咁我自己感受嘅就係至少而家呢一刻，車仔肯報價，咁至少我諗對朗尼嚟講，繼續嗌價留喺曼聯咧，其實係有幫助嘅。咁至於阿莫耶斯嗰句嘢咧，transfer target喎，摩連奴話，即係唔知係咪特登即係玩嘢啊！即係你知係摩連奴啦，公於心計咁樣係嘛？即係都搞喂，就算我唔買你，都搞下你啊！真係搞到你，即係嗰陣知道你哋將帥不和，或者係個球員有離心，係嘛？搞下你啦，順便。因為但其實朗尼好麻煩呢個球迷咧，你會唔會原諒啊？朗尼都成疑問，你知佢失去咗呢一個球迷嘅心咧，你要恢復翻咧唔係容易，同埋咧佢唔係第一次啦。因為咧好明顯咧，而家曼聯咧其實係另有所圖嘅，即係佢係對阿巴爾好有興趣啊，嗰邊又話9000萬又剩啊嚇，係啊，咁所以其實睇落咧就好有一個誘因咧要去沽走落嚟，咁所以我覺得莫耶斯係控制唔到成單標嘅。再講 CEO 都係澳洲咧，急腳飛翻去英國咧，其實就空穴來風，未必無因。咁但係其實究竟係咪真係車路士咧？真係唔知。咁但係如果車路士啱都做咗啲收購嘅時候，當然唔係好多啦，而家呢一刻啊。咁但係朗尼係咪一個適合或者真係對車路士有一個好大益處嘅球員咧？我自己覺得就有啲保留。尤其是摩連奴嘅踢法咧，好中意用單箭頭。咁你究竟係咪揾阿朗尼做呢個即係正單箭頭咧？係嘛？咁呢個都係一個成嘅疑問。反而我會感覺嘅就係車仔需要逆風多過一個正前鋒啦。咁所以我就會比較擔心，即係其實朗尼只不過係一隻棋嚟嘅啫。係啦，咁即係其實車路士都唔係真係實質好需要呢一個人。佢喺曼聯嘅角色咧，因為其實咧，佢除非肯轉型啦，嗱，你有佩斯啦，甚至有達卡華啦，係嘛？反而達卡華咧就唔係好得喎。即係其實如果朗尼咧，其實有能力同埋資格去搶達卡華個位嘅。咁所以如果阿朗尼肯轉型踢逆風，用一個咁樣嘅姿態出現副鋒咁嘅形式咧出現咧，我覺得佢未必冇可能係唔話留唔低喺曼聯咯。咁但係當然亦都要睇下，即係莫耶斯佢嘅哲學係點啦。咁當然啦，大家好明顯就一定係
佢砌一砌隊波咧，一定係圍住雲佩斯咁去砌嘅。係。我諗呢一樣嘢就同阿費格遜應該唔會差太遠啦。係。佢亦都新嚟初嚟報道咧，都唔夠膽轉得太多嘢。係。咁呢樣嘢就令到朗尼一路都係處於劣勢㗎。係。唔係容易啊！打朗尼講真，你又要挽回，即係喺球迷喺你嘅個心，即係喺心目中嘅印象，又要爭個正選席位啦。因為我諗佢都未必係必然正選㗎，係嘛？咁啊，但係你如果佢譬如做個後備咧，佢自己又甘唔甘心咧？係嘛？再加上就係佢同阿莫耶斯之間嘅牙齒印，係嘛？佢冇啊嘛，佢嗰陣時喺愛華頓都冇乜牙齒印啦。都有㗎，都似話都有啲，大家有啲最後有啲 argue，即係走嘅時候都搞到有啲不歡而散咁啊！佢恨不得過曼聯喎，仲要恨。係，咁啊嗱，另外咧就另外一個焦點人物咧就法比加斯。呢個球員咧同朗尼嘅情況咧有啲似。咁但係咧呢一個情況咧就係我暫時睇唔到曼聯係有意圖係想出售朗尼，即係我意思即係朗尼 request 嗰個轉會之前，我認為係費格遜或者曼聯咧都係諗住即係好好咁用啊朗尼嘅，但係咧法比加斯就有啲唔同，佢喺巴塞嘅角色咧。掙扎我哋用呢個字眼就係比較掙扎領隊呢一個維蘭路華咧，亦都唔覺係特別歡喜佢。佢自己上屆嘅表現咧，亦都唔係咁好。再加上咧就係佢有價有市嘅，就據聞就曼聯同埋阿仙奴都有興趣。係，即係阿仙奴就優先回購啊，咁啊曼聯咧就據聞咧就話用2600萬嘅報價，因為大家都知咧，一個人工視手嘅中場咧，曼聯好中意，有時阿費長你都知，如果唔係就唔需要買阿格維斯啦，雖然失敗啦，之前買阿華朗亦都唔成功啊，係嘛？咁啊你見到佢當即係由以前嘅恩斯到堅尼，佢入散呢啲，即係自己喺呢個曼聯咧呢一個角色都好重要咁嗰個叫咩名啊？嗰個英格蘭個卡華魯唔係有個防守中場噶嘛？曼聯嗰個曼聯防守中場叫咩？英格蘭個叫史高斯唔係史高斯係啊，即係史高斯佢想揾做史高斯啊，但就係唔得啊嘛，就係想揾即係跟住即係個表現咧就平平嘅，即係譬如你話安達臣啦，甚或就係頭先我想講嗰個獅子頭嘅，有冇印象啊？呢一刻冇。揾翻阿曼聯出嚟先。你想講咩咧？其實一個防守中場。你講嘅就係嗰句就係話阿曼聯就係想揾呢一個法比加斯。你覺得點？啱唔啱使先？係咪亦都係真係有一個大家知道法比就唔係好開心喺巴塞，但佢又唔想走。咁但係你尼馬嘅加盟咧，有機會令到佢出場嘅時間更少。嗱，曼聯巴塞咧就，我唔想用清洗嚟形容啦，但係都將呢一個韋拿就賣走咗。你覺得點啊？法比加斯？我諗如果我係法比加斯明智嘅話咧，補充一句先，卡維克啦，卡維克係啦，所以我就卡維克啱唔到呢個名仔，但係因為我真係普普通通啦。我諗如果我係法比加斯啦，咁佢就算要離開巴塞咧，醒目嘅話都係留翻西甲。冇乜得選擇嘅喎，如果西甲，因為你唔係好多錢，你知道你馬體會、華倫西亞、
亦都未必負擔得起佢嘅轉會費。但係我又會諗嘅就係，但係英格蘭咧就如果係對佢有興趣，我知，但係如果係咁咧，至少一動就不如一靜啦。佢唔想走啊，但係你譬如話巴塞，睇嚟係有呢一個出售佢就睇個價錢啦。可能純粹想慳翻啲人工啦。係啊，慳翻啲人工。咁但係我諗，其實講真慳得幾多啊？即係同埋有一筆好相對可觀嘅轉會費咯。如果2600萬鎊唔算少㗎啦，而家嘅時候。我自己嘅觀感就法比加斯一係咧就唔會走，就算走留翻喺西甲，因為好少近年咧都好少球員由西甲反方向去英超，你覺唔覺啊？再講而家係食回頭草喎，即係翻回歸英超喎。如果呢個球員係英格蘭籍，我諗可能真係有咁嘅可能，機會都唔細。但係如果係一個西班牙籍嘅球員，仲係國腳級咧，咁我就覺得佢過咗去西甲之後，仲要踢過巴塞，係咪？之後我諗佢已經冇個誘因再翻去英超。咁你而家你就算曼聯對佢有興趣，而家嘅曼聯嚟講，又邊可以好似幾年前咁樣連續3年裏邊2次入歐聯決賽嗰種咁樣嘅聲勢咧？咁所以我就唔係太睇好，咁樣樣。所以咧，另外有啲嘅球評家或者名宿咧都講咧，就話曼聯咧就唔需要法比，就需要費蘭尼。你點比較咧？嗱，我首先想講就係曼聯好渴求一啲有實力嘅中場加盟，就我諗呢個都係公開嘅秘密嚟，可唔可以咁講先？佢隻仔咁咧，但係好多人咧就話咁你比較你比較不如要費蘭尼啦咁樣你又點睇咧咁樣？4隻字係未夠班，未夠級數，即係愛華頓就問題不大係嘛？一定得，上曼聯呢啲真係喂，即係咪即係高捷斯基踢利物浦咯？講完啦，好大對雙方嚟講都係好大打擊嘅喎。佢個咁奧運仔有嘢講嘅喎奧運仔咧就話曼聯咧就用3000萬歐元買法比加斯咧，就令到佢一啲都唔驚奇啊，因為簽下一位中場球員咧係莫尼斯嘅首要目標咁即係估唔到即係都好多呢個記者都關心奧運仔嘅睇法啦所以咧就傳聞就好多咁我不如調翻轉問啦，即係因為其實我哋講嗰個英超嗰4隊咧，你話阿仙奴、曼聯、利物浦係嘛、車路士呢啲，可能你咁講啦，你認為即係佢哋入面咧需要補強喺邊一個方面，令到佢哋嘅實力更加完整？但係直情咧，基奧特咧就係咁游說雲加咧，就話叫佢買呢個蘇亞雷斯。唔係佢歡迎，即係意思喂有咁嘅報導嘅時間問啲球員，咁啲現役球員梗係覺得好㗎啦，係咪先？有邊個話唔好㗎老實？咁夏薩特都話歡迎有邊個話會唔好啊？經講錯嘢一樣啫嘛，係嘛？唔通話朗尼正溫神唔好嚟即係咁啫嘛，係咪先？即係我諗你每一個球隊願意加大佢嘅陣容，加深個板凳，喂係球員都歡迎，當然背後又有個潛台詞係咩咧？咩更大嘅競爭咯，正選機會細咗咯，係咪先？咁唔通公開同啲記者講話唔好請佢啊，唔好請佢啊，你請佢我就冇辦法㗎啦。咁嗱呢啲咁你梗係唔會咁講嘅，係咪？咁你覺得係點？大家佢哋覺得即係真係增進邊方面係令到佢哋實力增加咧？咁嗱，先講呢個曼聯啊嘛，頭先講嗰陣係咪真係喺中場方面嘅？我諗防守中場嘅自己能力係需要鞏固嘅。呢個一路以嚟亦都係曼聯嘅死穴啦。反而意外地咧，迪基亞咧係有進步，係真嘅。
咁我諗某程度上面真係同一對中堅嘅合拍程度提升啊、成熟度啊等等咁樣去。如果佢終有一日係喺西班牙國家隊裏邊，喺一個咁樣現階段呢個年紀搶到個正選位嘅話，搶贏咗拉爾拿咧，咁我就會覺得佢嚟緊咧喺英超裏邊咧，實在真係唔可以睇少。係咁我自己嘅觀感就曼聯而家最弱嘅位置就係揾到一個繼續穩定地供應貨源俾雲佩斯嘅一個嘅副鋒或者進攻中場。咁我諗佢而家想喐手去買呢一個嘅頭先我哋提到巴爾咧，巴爾都唔出奇嘅，咁可能用一個左副鋒嘅形式出現。不過6000萬磅喎，至大鑊嘅咧就係雲佩斯咧都係偏左嘅，咁所以係咪真係適合嘅收購咧？咁我就覺得係有保留嘅，不如朗尼轉型踢翼，或者副鋒邊線發展嘅，有啲似香川仔嗰隻嘅睇法咧，我諗嚟得更加好。奧雲仔話理解朗尼要離開曼聯嘅心魂，因為佢話冇人希望想坐冷板凳即係唔知係咪諗翻起自己當年佢喺史篤城都繼續坐啦，冇講咁多嘢啦，叫佢。嗱好啊，咁曼聯就求才若渴啦，你聽到咩才啊？兩方面都重要，才華同埋呢個金錢。但防守中場啦，同埋呢個前鋒啦，都想去揾人啦。咁你即係外憂內患咁自己入邊就有佢繼續玩啦咁樣。咁另外一方面咧，就車仔點睇咧？頭先你都講咗咧，就話想我要去揾翻啲好嘅翼鋒。前鋒夠唔夠使機？因為咧據聞咧，摩連奴對呢個費蘭度托里斯，大家都知道佢而家就同呢個巔峰距離有一段距離啦。另外咧就係巴廢咗佢喎呢個，係咪未夠級數咧？係咪又係級數嘅問題咧？如果係摩連奴嘅車仔，一定唔夠級數啦。咁咪死啦！咁咪無風可用噶啦喎！咁所以係咪令到呢個摩連奴對呢個朗尼都咁有興趣啊？係咪？咁啊唔出奇啊！唔出奇啊！就係翼鋒係咪即係齊整整啊嘛？你覺得即係車仔其實真係爭個翼鋒，爭個睇下前鋒睇下點樣補充啦。係。但另外曼城方面咧就話，據聞咧祖維迪會加盟嘅，祖雲達斯嘅祖維迪。咁咧就而家就爭呢一個最後傾即係啲細節啫喎。據聞咧就係以呢一個2650萬歐羅再外加即係一啲 bonus 咧，就600萬歐羅咧，就都成3000萬嘅，都幾犀利嘅。或者呢筆投資划唔划算咧？都唔好話唔係嘢少喎，咁樣3000萬歐羅。而家剩翻細節就係呢個曼城。你講緊嘅係曼城，即係祖雲達斯嘅祖維迪。其實今年曼城嘅收購咧，你好明顯見到咧係主力係擺翻喺邊線嘅球員為主嘅。咁由捷西斯拿華斯啦，係咪先？即係多真係其他球。唔係，其實我又覺得咧，我覺得曼城咧就唔使同人搶嘅。佢最醒嘅就係近呢幾個收購咧，嗱，捷西斯拿華斯啦，同埋啱啱上個星期嘅邊位啊？呢個叫尼格道啊。尼格道啦，係啦，西維爾啦，3000萬歐羅啊又。係，跟住而家就祖維迪啦，拿華斯就1500萬磅，1500，跟住而家尼格道，同埋尼格道咧有個問題啊，尼格道偏年紀偏大嘅，係，即係大家都聽過佢個名喺西維爾都好幾年㗎啦，係，咁不過佢人工又唔貴喎，唔貴，相對唔貴啦，75000磅周身。不過咧嗱，要咁樣講，佢兩位咧，即係其實包埋祖維迪嘅，係。佢嘅效果咧係成疑嘅，
都係嗰句啦，西甲球員過英超揾食係咪真係一擊即中咧？真係永遠都係問號嚟嘅。咁費托咧就係近年嘅變數啦，係咪？咁但係呢啲咁樣嘅西甲球員過到嚟，係咪個個都咁順嘅咧？老老實實我就真係好難講嘅。但係買咗啦，又唔係好貴，即係我只能講話而家曼城嘅收購方針咧，就係我都唔使同你爭，即係會揀一啲我唔想同人爭嗰啲，咁啊使得更加 smart 之前，咁就唔會好似以前咁咧，即係君臨天下嗰隻勢平，我理得你啊！誇張啦，冇即係一啲又5000萬磅咁樣。當年咧佢收購阿古路咧，西甲搬阿古路過嚟嗰陣時咧，佢都有啲係即係過火嘅，但係當然啦，係好明顯交到個成績啦，阿古路。咁到今日迪維斯走咗啦，咁到加埋喺英歐洲球壇裏邊又有啲新興嘅球隊嚇，瘋狂咁使錢啊！大家都知邊兩隊啦，係咪先？其實咧，今年曼城喺收大冷啦，你諗去咗摩納哥啊？邊個？呢一個法卡奧。係啊，法卡奧。但其實咧，我覺得曼城其實可以狠心少少。點樣狠心？去買法卡奧。佢應該要搶嘅呢一個，即貴都要搶，因為呢個 proven 咗，真係。同埋你諗下㗎，近年咧西甲嘅神射手喺英超嘅發展都唔差，係啊，由費托到阿古路都 OK 啊。咁我覺得法卡奧都 OK， 即係佢嘅踢法咧係夠全面。我覺得曼城咧實在需要呢啲咁樣嘅球員，但係好不幸嘅咧就係佢收購唔到之後咧都唔去瞓身咁樣咧買阿卡雲尼過嚟，因為卡雲尼嘅身形咧有啲似法卡奧，但係佢都唔肯咁去做，所以我就覺得有啲今年曼城俾我嘅感覺就係冇咁放，即係買賣球員方面，反而就俾 PSG 啊或者呢啲法甲球隊咧就攞到個先機咯。咁當然啦，法卡奧又真係蠢蠢地嘅過摩納哥，我又唔真係驚知，即係所以我咪，即係我唔明點解，即係佢揾錢咯，佢為錢咯，純粹為錢咯。因為嗰陣你咧升尋影直嘅有機會，冇合作團啊，真係啊！你自己嘅狀態咧，我驚佢自己一齊浸埋。係啊，所以我而家反而覺得咧，卡雲尼啊係做咗個好選擇。係啊，嚟緊呢個係歐聯咧，首選要繼續留意嘅就係 PSG 啊。係，即係今年佢冇計啦，抽籤8強啊撞巴塞係咪？咁冇計啊，冇計啦，係咪？所以嚟緊下屆歐聯咧 ，PSG 嘅前路咧，大家真係可以老老實實望一望。佢要衛冕法甲咧，都我就覺得唔可以咁膽講話坐定粒六，但係機會都好高。係，咁所以我嘅感覺就係佢而家喺前鋒線上面一定係夠晒人㗎啦，即係而家伊巴希莫會拍住阿卡雲尼啦，嚟緊應該會大機會啊。咁碧咸離開之後咧，其實兩邊側擊嘅球員都好足夠嘅，係。咁所以法甲冇問題嘅，大蝦細嘅啫，係。爭在咧，佢歐聯行得幾遠嘅，係。咁而家反而曼城係保守咗，係。咁所以曼城喺咁嘅情勢之下出現咗呢一個現象，我就覺得呢個就係雄心退卻嘅表現啦，係好明顯嚇，同埋咧好明顯開始財政上面咧就係球隊想更加多依賴歐聯嘅收入，係咁嚟緊曼城如果歐聯16強都再出唔到線就好弊啊，大鑊啦嚇！好咁另外一隊咧就佢哋嘅轉會消息咧，往往就嚟自將佢自己最重要嗰個球員咧賣走。係而家今年唔係啦，今年反傳統啦。係咁嗰隊咧咁就係咁，但係佢都係未成事。咁冇計嘅。但係佢有歐聯踢啊嘛，至少。冇錯，佢話不方便透露收購目標，但睇個細就真係有錢啊！有錢啊！今次真係堅有捱咗咁多年，係啊。
其實我自己對前後三線都唔係強。其實我自咪當然啦，但係我自己感覺嘅係我期待呢隊球隊嘅。係。我其實有啲期待呢隊波咧，再次衝上雲霄喎。係啊，即係喂大佬啊，你唔好咁樣好似俾喂你熱刺都恰到你咁樣啦，大佬。差啲恰死。咪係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諗呢隊球隊係跟住個財政狀況改善咧，係可以做翻好少少嘅。係。咁如果即係我哋講緊阿仙奴啦，但係即係阿仙奴又好在咧，就係佢每年都 guarantee 到歐聯資格10幾年啦。係啦，咁所以呢個係重要嘅，亦都咧係最後一道板斧咯，可以吸引到啲 OK 嘅球員翻嚟加盟。即係佢可能話喂，你話即係如果對球員嚟講咁考慮係咪真係可以爭標咁，我諗就真係難度有啲高啦。再講近年阿仙奴嘅杯賽成績真係好麻麻啦。咁再講埋喂，但係個問題至少有個底線就係喂呢隊波歐聯16強。係唔會甩碌嘅喎，咁為呢個都係一個誘因嚟㗎。咁我諗如果對一啲唔係咁 top 嘅球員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選擇。係啊，咁所以相比起之下，利物浦咧就係處於非常劣勢。你睇得到今年有幾個球員有潛質嘅年輕球員想收購，到去到最後一刻都俾人搶走咗。如果如無意外咧，一陣間即係網上面都有講話艾力神咧，呢個丹麥年輕國腳都俾人攔途截劫埋，係咪？即係俾埋AC 米蘭咁嘅中途搶咗去啦，而家就話，咁我就真係覺得真係好大鑊啊！咁所以阿仙奴。終於好似阿雲家話齋，財務上面已經 OK 咗啦。咁唔好話等1年啦，等多2年、3年咧，阿仙奴有機會中興。冇問題嘅，真係係啊。同埋佢揾得，佢即係嗰上咪配合咗一啲即係新秀系統啊，即係佢不斷有一紮新人可以走到出嚟嘅。係。咁啊嗱，另外一隊咧就即係其實冇乜人啊，即係見到呢個阿仙奴準備中興，曼城咧就真係已經收購咗唔少人。咁咧，摩連奴咧就重作呢個第2度回歸。但其實摩連奴咧補充一下，係都唔係好大動作啫喎。唔係動作，但大家對佢有信心，同埋佢本身其實班底都係唔錯。老實佢亦都對現有嘅 squad 咧係某程度上面嘅滿意。係滿意嘅，我哋睇其實呢隊波都係喂咁你想點啊？係咪先？但呢啲全部都係好嘢嘅。係啊，大衛勞斯呢啲，即係仲係當紮後生。唔係，其實費托摸冇都仲有個尾聲嘅。係。咁你肯唔肯砌？咁啊，利物浦會先係獨潮水啊！譬如仲要頻傳出呢一個，喂。蘇亞雷斯話想走，講好喎，又話係皇馬，阿仙奴又話對佢有興趣，佢會唔會成為第2個費蘭度托里斯？轉會市場係現實嘅，咁我覺得我絕對歡迎佢離開嘅，因為你喂冇歐飛啊嘛，係咪？喂你都冇阻人發達啦，係咪先？即係嗱，費托當日離開球會嘅管理層都冇阻止，係嘛？係。咁我覺得點解要阻止蘇亞雷斯離開咧？係嘛？喂，咁嗱，老實講，即係似托里斯咁，你揀留低冇都冇用㗎。只不過就係我會覺得嘅就係你嚟緊收購球員嘅時候，咪使精啲錢咯，唔好咁蠢咯。即係你唔好話喂，好似上一次咁買卡路爾咁樣咁，即係咁意氣用事咯。即係好似夾硬要買個英籍國腳翻嚟咁樣，係嘛？我自己嘅感覺，我會覺得喂，去到咁嘅階段，你想買乜嘢？
潛質球員都俾人搶走，係嘛？咁我覺得抵死。喂，你因為你自己攞嚟㗎嘛，係嘛？冇歐聯就冇歐聯啦，係咪先？咁我覺得你而家唔好話利物浦啦嚇，就算熱刺買球員都會有難度嘅，係咪？咁老實講啊，而家利物浦面對嘅問題，難道熱刺冇咩？而家個巴爾都話想走㗎，巴爾都話想踢歐聯喎，係咪先？咁我問你，你係皇馬，你買蘇亞雷斯定買巴爾啊？兩個都想買，我都知，但錢得一嚿啫嘛，錢係得買得一個人。咁你可以買邊個啊？所以我就會話喂，我就覺得今時今日利物浦同熱刺嘅困境冇嘅，即係解鈴還須繫歐聯咯。你冇歐聯就冇噶啦，咁冇辦法㗎。你個領隊唔繼續俾人捱打，你個領隊係咁樣。我唔好話我而家都係咁講嘅就係利物浦下一季都冇踢歐聯，14-15。係咁啊，羅渣士有冇喺度咩？其實危㗎啦，即係其實你老實講啦，Day One揾佢翻嚟教已經係一個問題啦。呢個唔係個領隊嘅問題，係個管理層問題。即係管理層願意揾個咁樣嘅領隊嚟教，係嘛？如果係真係有雄心嘅，係唔應該咁樣做。呢個唔係話喂某個轉會市場收購球員嘅策略問題咯，係成個管理層有幾大決心去改變呢一樣嘢。咁當然啦，你可能會話去到最後，喂，唔好咁理想啦，現實歸現實都係講錢嘅啫，大佬嗰邊有咁多錢請個好領隊嚟啊，係嘛？喂，咁我又唔明啦，點解 PSG 又請到嘅咧？咁當然你話 PSG 請阿皮安去嗰陣時，又係因為佢已經有錢啊嘛，得冇問題 ，OK。咁但係個問題，你俾人 show 到個決心啊嘛，真係好強嘅決心啊嘛，係咪？你夠唔夠膽而家嚇利物浦啊？去廣州恒大度借阿立比過嚟做教頭啊？得唔得？你啊肯定唔夠膽啦，係咪先？咁如果你夠膽嘅，得唔得？喂，我真係唔排除喎，可能喂你點知啊？利物浦史上第一個意大利籍教頭立比係嘛？攞到英超咁都唔出奇啊！咩唔肯做乜？你第一個 step 就已經唔肯做，即係有時網上面我見到有啲人話：喂，錢啊，講到尾都係錢啊，講到尾咧都係咩？但我就會講嘅就係唔好講買賣球員啦，邊個決定買賣球員先？固然董事局有最後決定權，但係揀出一定係由教練團決定噶嘛，冇錯，係嘛？教練團同下邊嘅 scout 去決定噶嘛。喂，咁如果係咁嘅話，喂，咁你點揀呢班人先？管理層咁所以個領隊 Day One 好重要咯。所以我先至一路喺度講就係話，你當日揾呢一個人過嚟教咧，我只能講句，就係咁。咁佢交到個貨就係咁多係咁多，你想佢點啫？係咪？行米煮硬飯啊！你又係，你講得啱啊！所以講你啊，即係你咪好啊，菲臘仔都有啲火啊！喂，唔關事啊，嗱，有啲氣勁㗎嘛。其實調翻轉我又要咁講，你咪睇到一樣嘢咯。嗱，頭先我舉個例子㗎嘛，熱刺係咪？AVB 上季響熱刺好成功嗎？唔係好成功㗎啦，中規中矩嘅咋。喺歐霸杯入到呢一個8強。有某啲比賽係令人留下深刻印象，但係最後如果你以戰績而論咧，就你話同之前有啲領隊係咪好大分別咧？我又唔係好覺喎。又唔係，冇錯。咁佢又係冇歐聯踢喎。咁你咪糖水滾糖魚咯。咁你客嚟緊會點咧？除非你話巴爾係佢教出嚟嘅咧。
所以而家個問題就喺呢一度咯。咁佢哋個困局都係同利物浦差唔多㗎，惡性循環。咁你問下，你諗下啦，如果你覺得熱刺應唔應該賣走巴爾？應唔應該賣先？嗱，我自己都係嗰句嘅啫。咁咪你留唔到嘛？你話齋咯，你留唔到嘛？你話想唔想留咯？你留唔到佢，我就不如覺得你就賤價而沽咯。係啊，因為你話熱刺係咪等錢使又唔係？即係你又唔係等錢使，唔係等錢使，但係你又識講咗個啱個方就係佢冇心機踢，你又好難咁佢又唔會冇心機踢，不過但係你要開源節流咧，即係唔好講節流咧，你講開源咧，咁喂有個升值咁好嘅升值咁多嘅球員喺度，咁你唔賣走佢，你戇居嘅，冇錯，係嘛？好，咁啊時間差唔多啦，飛碟仔有冇啲咩？喂，今日咧我都想順帶講講嘅，即係你講起轉會窗咧，其實近排除咗 PSG 之外咧，如果大家有細心留意咧，自從贏咗呢一個3料冠軍之後咧，拜仁係冇停低，冇放軟手腳。買咗個球員啦，喺巴塞度買咗個球員翻嚟，係冇放軟手腳，係咪？即係佢而家直情係再增強嗰個兵力，係啦，而家仲唔成世追擊等幾時？雖然要進步空間就真係好細㗎啦，好細，你都唔容易嚇。但係我會覺得啊，嗱呢啲咪就係我頭先講嘅嗰隻雄心咯，係嘛？利雲道夫斯基係未 confirm 㗎嘛，但係之前就係阿高石國師啦過咗啦，跟住而家連阿萊斯都傳啦，同埋喺巴塞啱買咗個球員啦，嗰個攞唔到正選嗰個球員啦，係後生嘅，係，即係我會感覺嘅就係喂，人哋3料冠軍都唔滿足啊，係，我話不准則退喎，我知啊，梗係唔認得啦。咁你話佢係咪已經好多錢啊？好多錢啊，但佢繼續去咯，冇錯，係咪啊？更加狠咯嚟得，咁我會覺得喂，人哋成功。當然啦，有天時地利啦，即係擺明天幫啦。咁但係你睇下，即係多蒙特嚟緊下一季，真係唔知點算喎。都有歐聯踢，但係又唔係散散地嘅，但係我覺得會辛苦好多咯。你想話真係，即係好似之前咁樣，即係有得咁俾人感覺可以追得到拜仁，我就覺得冇乜可能。或者係呢個歐聯可以搞到咁令人深刻印象，真係好唔係容易。多謝佢哋啦，起碼佢帶嚟咗即係一屆好令人回味嘅賽事。係，好時間都係啊，都係一個，不過都提一提大家啦嚇，即係呢一個嘅港甲嘅球隊就開始開操啦，每隊都開始開操啦。咁啊，今年又多咗啲話題啦，即係又有東方，又有愉園，又有南華傑志。南華傑志不嬲都有噶啦嚇，咁啊東方愉園，咁啊再加埋有幾隊嗰啲嚇，永遠都唔明點解會喺度嘅球隊啊，即係嗰啲天光隊啊嗰啲咧，嗰啲即係嗰啲咁嘅球隊啦。咁其實大家仲有，我會覺得今年地區球隊咧雖然冇大步，但係咧我就覺得大家真係可以睇下元朗，即係大家可能真係好撐地區隊嘅就真係睇下元朗，希望呢班波可以俾到驚喜大家。唔好俾人甩得咁遠。諗下當年大埔都捱咗2-3季先至企得穩，咁所以元朗今年嘅前途都對整個地區球隊嘅發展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咁所以咁會帶嚟多啲球迷啊。首先都係嘅，
㗎，都係㗎。講咩都係假嘅球迷，即係要捧場先得㗎嘛。咁我自己感覺嘅係即係今年就東方就講到明就話要出你啲杯賽冠軍咁啦，睇下得唔得啦咁啊，但係南華縮皮喎，今年調翻轉係縮皮喎，同埋外流即係球員流失嘅情況係好嚴重，因為去晒中超啊嘛。係。咁所以我諗其實係對球員係好事，但係對南華嚟講咧，都係一個幾大嘅考驗嚟嘅。考驗先啦。係啦，咁你話傑志係咪真係就咁樣就可以搶到咧？我又唔係咁睇喎，因為換教頭係嘛，換踢法係嘛，諸如此類嘅變動，我諗玩下手可能仲大過南華添。係，冇錯。咁啊，希望冇嘢啦。不過為時尚早啦，大家都知道都係8月先至開 lift 㗎啦。我哋慢慢再同大家報道啦。係啦。時間差唔多。好，下個拜拜再見，拜拜。拜拜。